咧，你哋知唔知道而家啲天氣好熱？係唔係好熱？係嘅，打個一。咁我平時我哋買一支嗰個防曬霜有幾貴？我哋呢支防曬霜可以當係乜嘢嘅喎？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可以當係咧我哋嘅面霜嘅喎，即係嗰個咩液啊？嗰個叫做裸妝嘅嗰個叫做貴婦膏喎。你睇清楚，我隻手靚唔靚？靚。有冇區別？有白咗。有冇區別？但係佢啲啲多卡粉都冇嘅喎，啲啲多都冇嘅喎。咁我哋呢一支防曬，你哋平時覺得幾多錢？你哋打個字出嚟，打個字出嚟，我叫品牌方俾個申請你哋，有8000幾個人，我申請申請幾多份咧？申請100份，你覺得值幾錢呢支嘢19.9。幾多錢？幫我打出嚟，19蚊係咪？19蚊係咪？嗱，6蚊6離譜噶啦，9蚊9又離譜噶啦。咁好，咁你話9蚊9都好嚇，9蚊9都好，但係佢唔係一打打嘅，咁佢19蚊9即係為咗幾錢啊？19蚊9兩支為咗幾錢啊？咁兩支咪39.8咯。咁你9蚊9咧，你兩支幾錢啊？2、9、18係咪？19.8咯。嗱，我今日咁樣，你哋俾翻個快遞費我哋，然之後咧俾翻個成本價，我唔多啦，咁我打你19蚊9啦，好唔好？我再送多一支俾你哋。哇！即係19.9三支。19蚊9三支，7蚊一支，抵唔抵？除埋個快遞費，等於送咗俾你哋噶啦。七都唔使啊，咁啊？咩啊？七都唔使啊？我都唔知啊。37都21咯。7蚊雞都唔使。嗱，呢個係福利嚟嘅，100份啊！嗱，你睇清楚。你搽咗落去，瞬間成膜。如果你哋經常用嚟咧防曬嘅，好抵啊！而且係50 SPN 啊，唔會過敏嘅，唔會過嚇。如果你哋覺得敏嘅，7天無理由，好唔好？100份。你睇下有幾多人要先？等下咧佢秒㗎，我跟住冇咗啊，1秒就冇咗啦，抵唔抵？抵。50加50加，防水啊，做咩唔防啊？防水啊！你19蚊9一支兩支，我送多支俾你哋。你問下佢得唔得？係咪我搞錯咗啊？嗰個福利死啦！定係19蚊9買一支送一支嘅啫？我而家加多一支係咪要補錢啊？如果咁，你都已經講咗咯。咁到底幾支㗎？19蚊9，你負責咯。你問下佢啊！如果唔係，下次唔做呢個牌子啊！俾100份啊！100份啊？係啊。咁你自己講咗3支，你要人哋俾100份你啊？係啊，你問下佢得唔得？死火啦！我發個信息過去先。你哋要嘅打個1，快啲！我都唔知夠唔夠先，你個庫存，屌！你俾到100份咁多添啊，仲要？係啊，我講咗咯，死啦！今次上車啦，唔好理佢啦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上車！你補啊？我唔補噶，你做咗個連接先，你做咗個連接上去先。我同佢溝通，嗱，你搞清楚啊嗱，因為佢係打廣告，我呢度係萬人直播間，你一支咁樣嘅防曬 SPN 加，搽咗之後隻手係咁靚嘅，你可以搽手搽面嘅，你自己諗諗19蚊9三支，你買乜嘢？你買乜嘢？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呢個夏季都差唔多夠用咁滯。夏季唔使噶啦，夏季唔使噶啦，你直情上係噶啦，直情上啊，唔使講嘢噶啦，乜嘢都唔需要啊。一支40毫升啊，40支啊。你聽唔聽得到？你幫我睇睇嗰個截圖，不斷咁樣截圖，我睇唔到個數據啊。等下買咗超突咗咧，我就死梗啦。你幫我卡好個庫存啊，後邊啲如果你卡唔好嘅，你自己賠錢啊，梁仔啊，你知道我性格噶，我同你講啊，超咗嘅就係你問題。你唔肯俾咯，就係話。我唔肯噶，100份之內啊，我可以同佢傾。初中生可唔可以用啊？可以用啊，做咩唔可以用啊？呢個可以用。出汗會變牛奶嗎？我而家睇下會唔會變牛奶先吓。唔見啦，唔變牛奶啊，唔變牛奶啊。